止朱敏瀚同痞子拍檔翻到母校一樣咁受歡迎啊！劇集《痞子無間道》老少咸宜，一眾主演亦吸納咗唔少小朋友粉絲。今日朱敏瀚就帶埋周家樂同 JW 黃浩兒翻母校宣傳，受到一班師弟師妹熱烈歡迎。朱仔難得翻母校，當然要把握機會逛下校園，揾翻啲童年回憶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書嘅時候多唔多嚟呢度？我嚟呢度嘅話就係俾人鬧嘅。係啊，就係話多唔多咯。唔知冇㗎，所以我好陌生嘅，你同我咩嚟過呢度？我今日我嚟我呢間學校稍為深刻嘅地方咧，就係嗰個球場。好，去到我話俾你聽點解我咁深刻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因為呢個地方咧係我人生第一次嘅考察。專登同學，你今日嚟到學校一身校服 look 喎。係啊，我今日有 theme 㗎嘛，即係我哋翻嚟學校係要學生 look 咁樣，咁其實佢哋都有嘗試嘅。佢哋都有咩？可唔可以及翻身啊？冇計，壞女孩。雖然係豬仔嘅母校，但家樂嘅人氣完全唔輸蝕，所到之處都有人不停大叫金城安啊！哥哥叫乜嘢名話？佢好叻喎！無間道啊，揸個牌先。頭先嗰堆小朋友，我直頭想生小朋友啊，搞到我頭先見到佢哋咁乖咧，我覺得哇！如果我第時有小朋友係咁樣嘅話，就幾好溝通。唔好睇家樂而家咁陽光開朗，原來佢細個曾經係一個問題兒童嚟㗎。我自己咧冇試過喺同一間學校讀超過2年㗎。1、2年班就因為搬咗屋，所以就轉咗校。跟住3、4年班就因為太曳，所以就轉咗校。咁轉咗去一間咧，就佢哋叫群育學校，到而家我都唔知群育學校咩意思啊。總之就係俾啲曳學生入去啦。咁我其中一個，但係嗰度啲教育好好㗎，咁就教到我好好禮貌咯。教到好禮貌出翻嚟咧，就好多老師都好中意。